喺南山區蛇口角有咩好去處？中意打卡嘅朋友呢，就一定啱晒啦！今次帶大家嚟呢度發掘下啲新地方啊！喺未睇片之前，記得先訂閱我天空妹嘅頻道啊，咁就可以收睇到我最 update 嘅影片噶啦。你哋嘅讚好對我嚟講一個好大嘅動力同支持啊！唔講咁多，去片先。Hello， 我係天空妹啊！今次嚟到春在堂同朋友食慶生飯啊！咁呢間餐廳呢，就係位於12號線嘅太子灣站，喺 B1 出口出經 K11 Ecoast 嘅商場，行到去南區，跟住落返地面過對面就係噶啦。由門口開始，你已經 feel 到呢間餐廳就非常之中式噶。仲有啲古色古香嘅感覺添，咁佢係主打粵菜同埋手工點心嘅，咁職員就安排咗我哋呢坐喺呢個魚翅邊嘅位置噶，呢一個園林魚翅景確實係點綴咗呢間餐廳噶，令到成個視覺感覺呢非常悠閒舒適。帶大家睇埋呢間餐廳嘅另一個門口位置，又係有一個魚翅噶，啲錦鯉喺度悠哉悠哉咁游水都幾不錯喎。呢邊望落去呢就似正門多啲，未入去已經感受到陣陣嘅書卷味啦。咁呢間餐廳呢，亦都喺佢個裝潢佈置裏邊呢，花咗唔少心思噶。呢邊行入去，你就會見到頭先介紹過嘅中庭魚翅啦。佢上面仲有一層呢，應該係包房嚟噶，我哋就冇上到去睇啦。咁而樓下用餐嘅位置呢，空間感都好足噶。我哋叫咗壺陳皮老白茶，有淡淡回甘嘅味道。試下呢碟餸，哇，個味道有泰式嘅 feel 喎。試下佢嘅招牌菜，我哋就覺得一般，反而呢碟招牌紅米腸出色喎，幾好味。咁我哋嗌嘅嘢呢都係單點嘅，咁其實大眾點評裏邊呢都有唔同嘅套餐券可以選擇噶。如果中意食點心嘅你哋，又想喺一個咁悠閒嘅環境下用餐嘅話呢，呢一間都可以嚟試一試噶。好啦，食完嘢，我哋就喺對出嘅位置呢影下相啦。雖然佢係有啲小店喺度，但係確實呢就好似冇乜嘢行咁樣，純粹呢就係同啲景打下卡。咁佢每個時段都會轉唔同嘅主題。我對上一次嚟嗰陣時候呢，應該都差唔多1年前到噶啦。當時嘅主題呢就係行摩洛哥風。又見到你啦，雀仔。今次嚟嘅時候呢，咁明顯佢嘅食肆呢就多咗啲嘅。咁去開 K11 Ecoast 嘅朋友呢，都可以順道嚟呢一度望一望嘅。好啦，係時候我哋 call 車去下一站啦。吓，嚟到工廠區有咩睇啊？你點都唔會估到喺呢一個地方有一個咁值得嚟嘅一間 cafe 啊！呢度嘅前身其實係一個浮法玻璃廠嚟噶，而呢一啲桶狀嘅物體呢，就係當時佢哋嚟做玻璃嘅原料桶啦。而呢間 cafe 嘅前身就係一個小桶倉，你睇佢外形幾咁特別，入口位置係以玻璃磚牆組成噶。大家快啲跟住我入去睇下裏邊係點噶啦！入到去，哇，好似別有洞天嘅感覺啊！空間好大，嗰種眼球嘅震撼呢，並唔係平時去開嗰種精緻 feel 嘅 cafe 路線啦，而係裏邊嘅結構仍然係保留住。而 cafe 內呢2個原料桶裝置絕對係震撼點之一啊！當下你會覺得好似置身係一個過去嘅時空咁樣啊！而一入門口已經見到呢個大大嘅鐘錶標板呢，已經帶出咗呢間 cafe 嘅另外一個亮點啦，就係主理人所珍藏嘅古董鐘錶啦。你會見到 cafe 嘅唔同角落都會擺放咗唔同種類嘅鐘錶擺設噶，啲展品唔少係來自17世紀，兼且係獨一無二噶，價值不菲噶。聽聞呢啲只不過係 cafe 主理人嘅1/3嘅珍藏咋。行入啲又係另外一個景觀啊！一整排擺放住鐘錶嘅飾櫃，真係好似博物館一樣啊！你睇下個樓梯超級高啊！咁我哋呢一日呢係平日嘅下午時間嚟噶，除咗我哋見到應該係有人影相拍之外，我哋幾乎係包場咁滯。你睇空間係咪好大呢？右邊仲有一個圖書角添。呢度嘅鐘錶珍藏啊，確實幾值得嚟睇下噶，感覺就好似睇緊一個小型版嘅故宮鐘錶展咁啊！亦都感受到間 cafe 嘅主理人對鐘錶嘅熱愛啊！喺呢個角度望過去，哇，成個景打卡一流啊！咁呢邊呢，有個樓梯可以上2樓嘅，咁我都上去望一望先。哇，樓上直情可以摸到個桶噶，哇，好靚嘅復古家具啊！啲鐘錶簡直就好似藝術品一樣啊！我都要喺呢一個咁特別嘅環境下呢，影多啲相啊！近距離向上望呢個原料桶，簡直就好似黑洞一樣咁神秘啊！我哋都十分享受喺呢一度消磨咗一個下午茶嘅時光。
呢個彩色嘅玻璃磚牆呢，亦都係另外一個打卡嘅位置啊，用嚟做背景效果真係唔錯噶。你睇下呢一個係一個咖啡嚟嘅，超大啊，好似展覽館咁樣，見唔見啊？好大啊！咁圖書角嘅位置呢，都擺放咗唔同種類嘅圖書，可以俾大家閱讀噶。哇！瑞士最古老嘅頂級鐘錶品牌呢度都有，確實好欣賞呢間咖啡主理人嘅啲心思，打造咗一個咁好嘅空間，俾我哋亦都可以欣賞到佢嘅珍藏，亦都俾我呢啲中意打卡嘅人可以喺度盡情拍攝啊！咁除咗影相之餘，咁又同朋友飲下嘢，傾下偈，不知不覺咁又過咗2個幾鐘頭啦。有樣嘢要提提大家。咁我喺3月底嗰陣時候，曾經見過大眾點評裏邊佢呢間店呢係寫暫停營業噶，但係到我出片呢日又冇標示到暫停營業喎。如果想去嘅朋友，我諗都要去返大眾點評度望下，或者可以試下聯絡間咖啡確認一下啦。咁我哋離開咗咖啡之後呢，去後邊望下，見到呢係有間做呢個新能源飛機嘅一個 showroom， 幾型下喎。咁啱見到隻貓咁悠閒喺度休息緊。好啦，我哋下一站呢就去食晚飯。咁我哋就 call 車去返去深圳灣萬象城附近嗰個大地廣場啦。今晚要食呢一間七月柿啊。咁佢係以番茄為核心食材噶，咁啊主打創意嘅 fusion 菜同埋有機番茄料理。隻新年馬仔幾得意下喎。咁呢間餐廳嘅裝潢呢，我都幾中意下噶。咁佢裏邊呢，好似做到有啲小酒館嘅感覺。咁如果同啲朋友過嚟，仍然人多啲嘅話，坐喺呢度一個圓台嘅位置呢，兩邊都係落地玻璃噶，咁都幾舒服下噶。咁我同朋友呢，就選擇喺坐靠窗嘅位置。今日唔係太熱啊，所以開住個窗呢，都有微微嘅風吹入嚟。咁我哋喺大眾點評呢，就叫咗雙人餐，有2杯嘢飲。呢杯番茄康寶茶幾特別下喎，有乾分嘅農場番茄沙律，最正係呢一個番茄炸蛋啊，超好味啊！大家一定要試。紅燒肉餸飯一流啊！仲有個鹹蛋黃苦瓜，以為平平無奇嘅番茄炒蛋啦，結果係最出色啊！不知不覺你飯都會食多啲。蒸排骨相對呢就比較一般啦。呢個餐啊真係3個人食都得啊！寫好評又送我哋呢一個富足白果糖水啊，超級滿足嘅一餐啊！咁我哋食完飯之後呢，就行返去呢個深圳灣萬象城商場裏邊啦。行到去水墨廣場附近呢，即係 B 區嘅地面位置啦。咁仲有啲新年嘅裝置喺度喎。咁我哋都去打下卡啦，再買下啲嘢食，跟住就返香港啦。咁今日同朋友嚟到呢個南山蛇口1日遊，主要其實都係食嘢居多。咁我哋去嘅地方，唔知大家又中唔中意呢？中意打卡影相嘅朋友更加唔可以錯過呢一間咖啡啊，極力推介啊！我哋都喺度影咗唔少靚相啊！若然你哋有好玩好食嘅地方介紹嘅，不妨留言話我知噶。多謝你哋有睇到最尾啊！如果中意我條片嘅話，歡迎留言、讚好、分享。記住 subscribe 埋我嘅 channel 啊，撳埋個鐘仔，咁一有新片就會通知你噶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